我哋學一樣嘢嘅時候呢，其實都幾想話好多人喺身邊有一齊玩嘅，即係譬如想踢波咁，有一班朋友一齊踢，咁咪開心啲噶嘛。咁所以呢，我哋學葡萄酒之前呢，都想俾個概念大家。其實呢，年產量呢係258億公升嘅，咁係有344億支葡萄酒。如果你計全球人口係有80億嘅話呢，每年平均每人呢係飲4.3支嘅。咁全世界飲得最多嘅人呢，就葡萄牙人，人平均呢就67.5公升。所以你如果嚟澳門嘅超市呢，或者你本身係澳門人，你會發覺，咦，幾特別嘅喎？點解超級市場呢係有咁多葡萄酒？有好多係葡國嘅喎。其實好多呢就係啲土生啊，或者係一啲葡國人過嚟做生意去飲嘅葡萄酒呢。另外一個 concept 想大家知道就係，你去每一間米芝蓮餐廳嘅話，係有個 food and wine pairing。如果你做下 job research 嘅話呢，你可能會睇到有啲資料就知道，如果你想做一個米芝蓮調查員呢，通常有兩條路。一呢就係你係一個好叻嘅廚師，另外一個呢就係好識葡萄酒。如果你好識葡萄酒，你就可以去到餐廳品評呢啲 pairing 配得好唔好，而 rate 嗰個餐廳究竟高唔高分。最多人讀嘅呢，其實呢都係 wine 嘅 WSET 入邊，因為呢 wine 係比較複雜嘅，品牌係比較多。即係如果你去超級市場買啤酒嘅品牌有20個呢，嗰間超市應該都頗大㗎啦。但係你入去一間超細嘅超市，你基本上可能已經揾到20-30個葡萄酒品牌，所以呢，你去對比譬如 Spirit 啊、Sake 呢啲咁嘅嘢，好多都係飲品牌嘅嘢呢。葡萄酒會比其他飲品呢更加需要去學嘅，因為佢實在品牌太多，我哋冇可能記晒咁多個品牌。咁個結論呢，就係只係得 wine 係有 diploma， 工作前景係會比較好，因為 wine 比較貴少少呢，你都會想有一個專業嘅人去 hand sell 噶嘛，所以呢，變相咧就會話呢個就係一個工作嘅機會啦。反而如果你去讀Spirit 啊、Sake 啊嗰啲，好多人都係飲個品牌嘅，咁可能變相你中意飲冇問題。但係你話如果讀咗去尋求個工作機會呢，就會難少少。香港呢，其實係一個非常之犀利嘅 market 嚟嘅，佢有超過嗰一年啦有7000人喺度讀。你對比翻譬如美國咁樣，美國個咁大3億幾嘅市場，香港竟然係有7000。其實香港人真係好中意讀葡萄酒嘅，所以呢，10月底通常係會有個 wine and dine。 點解叫 wine and dine？ 就因為葡萄酒集中咯喺呢個地方。葡萄酒咧就係攞提子發酵而成。我細個嘅時候咧就有一個謬誤嘅，就係我哋係葡國殖民地喎，咁係咪葡國整嘅酒就係葡萄酒呢？唔係嘅，所有葡萄酒都係攞提子去整嘅。即係譬如我哋講話干邑係攞提子整嘅，咁呢個都係屬於提子類別嘅酒精飲品。但係你話 Sake 係乜嘢啊？米咯。咁你話烈酒係乜嘢啊？譬如我哋講威士忌、小麥咯，啤酒都係小麥咯。其實啤酒同埋威士忌嘅對比呢，就係好似葡萄酒同白蘭地咁樣啦，只係蒸餾咗嘅啫。所以我哋呢，如果去飲呢啲唔同嘅酒精飲品呢，係一定係飲個原材料嘅，因為啲雞有雞味喎，魚即係食魚係有魚味喎。提子就一定有提子味，米就一定有米味。所以我哋知道個原材料係啲咩嘢呢？對於我哋理解葡萄酒係非常之有用。我哋講到提子品種係咁重要啦，我哋喺超級市場咧都會見到有白提子品種、黑提子品種，仲有啲中間唔係好深嗰啲。其實呢，佢哋嘅分別咧就在於個皮係比較多，越厚嘅皮咧基本上咧就係會越深色嘅。咁葡萄酒越深色嘅話，其實好多人都會感覺上個酒嘅酒味係會比較多嘅，因為其實你自己食個提子都知道。一個厚皮嘅提子嘅口感係會濃啲啦，但係有陣時候你就會食一個白嘅提子，所以咧學葡萄酒咧第一樣嘢想帶俾大家就係唔係話酒味越濃就越好飲，有啲人真係中意食青提子而唔係中意食黑嘅提子嘅。白提子品種嘅特色咧就係綠色同埋黃色啦，透明度就比較高啦。我記得咧就係去澳門嘅生果街度買生果嘅時候咧，有個阿姨咧就教我去睇提子，就話哇啲黃色嘅咧就會越嚟越甜噶啦，綠色嗰啲係冇咁甜。其實就係曬得比較多少少，所以咧就光合作用做得多少少啫嘛。突然間又好似領悟咗一下咁，咦係，其實活學活用。其實大家學完葡萄酒咧，應該都係要識得去揀提子。通常提子用到嘅時候，雖然係黃色啦嚇，做到個葡萄酒出嚟咧，你會發現咧佢都唔係好深色嘅，因為咧白提子咧係唔接觸嗰個皮去發酵，咁就可以保持到一個好清淡嘅顏色咯。有時候咧，我哋喺超級市場咧，或者會見到有啲葡萄酒嘅顏色咧係比較深色少少，嗰啲其實係擺得耐咗少少嘅。咁所以咧就唔建議你哋去買呢啲葡萄酒啦，因為正常嘅白酒
好多係淺色。咁呢啲葡萄酒嘅特徵咧，白酒咧就係清爽嘅，好多人就會話係夏天飲嘅。但係咧，如果你去學埋 food pairing 嘅話，其實咧呢啲咁清爽嘅葡萄酒咧係非常之適合配炸嘢嘅。咁我哋留待翻 food pairing 個課先慢慢講。好啦，黑提子啦，咁我哋講黑提子品種嘅時候咧，我哋會睇下究竟佢係個皮薄啊定係皮厚。越厚嘅話就代表咧佢嘅單寧係會越高噶啦。咁當然萃取出嚟嘅嘢咧就會味道係越深嘅。其實最容易大家去理解咧就係去飲咖啡啫嘛。咖啡係有分淺焙同埋深焙嘅，越焙得深嘅話個香味咧就會越濃越焦糖噶嘛。葡萄酒都係咁樣嘅，你如果係越厚皮嘅話咧個口感咧係會越 rich 嘅。咁我哋通常會高溫啲發酵嘅，即係好似咖啡咁樣，咖啡有分冰滴啊，會有分Espresso 啲咁高溫噶，咁其實葡萄酒都一樣會有分低溫同高溫發酵。即係如果你係好中意飲啲生果味嘅話呢，其實呢就係飲啲低溫少少發酵嘅葡萄酒。如果我哋想飲啲高單寧澀少少，嗱呢類型呢可能初頭接觸葡萄酒，大家 WSET Level 1味係好中意，但係高單寧少少，你食肉類嘅時候呢，反而係會令個肉係更加腍嘅。咁呢啲呢，我哋就會揾啲高溫少少去發酵葡萄酒。點樣去諗呢？其實我會建議大家，如果你有食心太軟嘅話，即係 lava cake 啦。咁其實呢 lava cake 好多人呢都會中意配咖啡喎，點解呢？因為個朱古力甜甜地啊嘛，配落個咖啡又苦苦地、甜甜地係非常之好。所以咧就唔好話啊，我一定係 fruity 嘅葡萄酒好啦。你飲得多呢，或者飲得唔同嘅嘢，你會發覺葡萄酒有唔同嘅技巧嘅。咁黑葡萄品種呢，就有呢樣嘢去玩啦。學葡萄酒呢，好多時候呢，就係會走去鑽研呢啲咁嘅嘢。好啦，果肉啦，咁葡萄酒咧同其他嘅飲料係唔同嘅，因為譬如我哋整一支啤酒，我係會用小麥、大麥加水落去嘅，咁結果咧就係會溝淡咗佢個味啦。但係咧點解喺呢度講到呢樣嘢？就係葡萄酒咧，佢全部嘅水分啦嚇，都係喺果肉嗰度嚟嘅，果肉入邊嘅水咯，就會變咗葡萄酒入邊嘅水啦。即係一支葡萄酒咧，大概就有12-13度酒精度啦。咁呢酒精度就係由嗰個糖分嚟出嚟嘅。咁跟住咧，剩低嗰啲咧就係果肉入邊嘅水分嚟噶啦，所以咧你會飲到葡萄酒咧係會原汁原味啲嘅，係會比其他個味道係更加濃少少嘅。咁呢度咧想引入一啲例子啦，我上堂都會舉更加多例子嘅。不過呢度咧淨係用一個例子俾大家睇下，就係好似呢個牌子咁樣，美妝品牌好，你中意叫護膚品牌好啦，佢哋咧係用提子做成嘅，喺一個法國嘅波爾多酒莊嗰度做。咁其實咧我哋咧要理解到啦，提子核咧就係好高單寧嘅，即係好澀嘅。如果你咬咗個提子嘅時候，咔一聲，咁好多人都會好憎食提子核嘅。不過咧，有一次我睇醫生，一個醫生睇咗20-30年噶啦，細個開始睇，就話喂，你有冇食提子核㗎？佢會可以幫你抗氧化過，比維他命 C 多幾百倍。其實呢，葡萄皮就係有呢個好處啦。有啲人話啊，飲葡萄酒係健康㗎喎，咁關唔關事呢？其實呢，就係呢個物質會比較多。通常如果你飲紅酒嘅話呢，特別係個顏色深少少嘅話，即係佢個葡萄皮厚少少呢，就會多啲酚類物質㗎啦。咁好多時候你話要護眼啊，或者係抗氧化物比較多呢，就係食呢個叫做 polyphenol 多酚類嘅嘢。講到呢度啦，我哋都會繼續順帶落去一啲資訊俾大家去知道一啲知識係點樣用。即係喺疫情嘅時候呢，應該係22-23年嘅時候呢，喺 Facebook 呢就見到有個咁嘅 post 話唔敢飲啊，喺嘟嘟超市嗰度賣，懷疑就賣咗啲鐵打酒翻嚟嘅，顏色同味道呢都變晒。咁初學者咧最常問呢個問題咧就係葡萄酒係咪都可以全部都能夠陳年嘅呢？其實 in short 嘅答案係唔係嘅。根據我剛才同大家講嗰樣嘢啦嚇，我哋有啲抗氧化物，即係好似多酚類嗰啲咧，提子皮啊嗰啲啊，維他命 C 啊呢啲啊，咁先係抗氧化。當個葡萄酒冇乜抗氧化物嘅時候咧，就唔會能夠陳年嘅啦。咁我哋諗下一樣嘢就係好基本，我哋一個小白飲葡萄酒會要求啲乜嘢呢？唔酸唔澀，甜甜地咯。咁如果我用一啲好高溫發酵、好多單寧嘅葡萄酒，又要係澀嘅，咁呢啲先可以陳年噶嘛？咁可唔可能可以話擺入超市度賣呢？你會唔會上去超市買到一啲又酸又澀嘅葡萄酒呢？係唔可能。所以基本上呢，95%嘅葡萄酒啦嚇，特別係100蚊以下嗰啲呢，都係唔能夠陳年嘅。咁你望到呢個葡萄酒啦，22年嘅時候影嘅呢張相，咁但係佢呢個人就係喺超級市場賣緊11年嘅葡萄酒，11年喎。咁呢啲葡萄酒大家都可能會清楚啦，超級市場會見過啦嚇，70蚊2支嗰啲嚟。咁點能夠陳年？點會唔好似跌下酒呢？咁係非常之多人笑佢呢個 post，因為其實社會上面個 general knowledge 都係非常之舊，唔係話葡萄酒就咁擺喺度就係能夠陳年嘅啦。咁咧你可以參考下 Wine-Fully 呢個圖啦嚇，基本上平嘅白酒1-2年可以飲，即係錄影嘅時間係2025年啦。Suppose 咧我哋過咗夏天嘅話，
夏天嗰段時間，你應該可以揾到紐西蘭嘅2025年嘅葡萄酒啦，因為南半球嚟噶嘛。咁你應該飲2024或者2025年嘅100蚊以下嘅白葡萄酒，嗰啲就係最新鮮嘅。咁跟住紅葡萄酒啦，你就 let's say 因為佢可能有啲橡木桶陳年啊，咁咧你可以俾佢2年嘅 maximum， 但係你就唔好太耐啦。我哋之後咧就會拍一啲影片啦，希望幫助大家去揀呢啲葡萄酒揀到心水，因為你訂閱咗貨咗金出嚟，我哋都希望幫你慳翻錢嘅。咁之後啦，我哋就會有白酒啦，同埋紅酒。咁通常其實過咗200蚊以上嗰啲，我哋其實都建議話5年之內飲嘅。咁除咗你 level 2啊、level 3學一啲比較高單寧或者一啲比較特別嘅葡萄酒品種之外呢，都係建議200蚊之內呢，就係5年之內飲用。即係咩意思呢？2025年今年，我哋就應該最好咧，就係飲2020年後200蚊以下嘅葡萄酒。如果你話買緊啲2019年、2018年嘅葡萄酒，未必係咁啱你心水嘅。咁你會見到有好好嘅白酒啦、好好嘅紅酒啦，呢啲咧就係可以陳年好耐，甚至乎你後生飲咧唔係咁好飲嘅。咁跟住香檳。香檳咧係因為有二氧化碳嘅關係，所以可以陳年比較耐，但係只係靚嘅香檳嘅啫。普通嗰啲香檳咧，基本上係唔需要陳年，陳年係會差咗添嘅。然之後就有砵酒或者加強酒，咁佢嗰啲咧係因為有酒精度比較高嘅關係啊，甚至乎有一啲係單寧比較高嘅關係啊，有啲係糖分比較高嘅關係，所以咧就能夠陳年好耐啦。咁咧就舉個例子，就係疫情之前嗰年咧，我就去咗葡國嘅，咁係同 Master Wine 嘅學生一齊去咗酒莊度參觀啦。咁你會見到 Grantham 呢個砵酒嘅酒莊，佢自己有陳年到1868年嘅葡萄酒喺度，仲有都幾多。你會望到附近都有唔同嘅年份，1935啊、38啊、17啊，都會有一啲喺度嘅。咁就係因為砵酒比較能夠陳年咯。呢度咧就講下點樣釀製一個葡萄酒啦。酒精發酵咧係需要酵母嘅。咁其實最簡單去諗咩係酵母咧，就係你去整 pizza 或者整麵包啊。即係如果你整麵包嗰啲師傅咧，其實咧佢哋係好早起身嘅，喺澳門或者香港，就唔係話嗰啲連鎖嗰啲啦嚇，有啲獨立啲嗰啲。佢哋點樣做咧？就係一朝頭早搓好啲麵粉，然之後咧就會落啲酵母，之後咧佢哋咧就會去食個早餐。然之後咧就發酵好晒啦，就開始去焗嘅。咁其實咧葡萄酒都係咁樣嘅。我哋咧就需要有一個提子汁啦，因為佢有糖分。咁落咗酵母落去咧，佢就會自然發酵。發酵嘅時候咧就會產生呢個二氧化碳嘅啦。咁二氧化碳咧通常就唔用嘅，但係咧我哋 level 2學到 sparkling wine 嘅時候咧，就係利用呢個方法 trap 住咗佢嘅二氧化碳，等佢唔好走，而溶咗落個葡萄酒度咧，就變咗做一個 sparkling wine。咁所以咧，我哋另外而家咧可以用課外嘅嘢就係，基本上呢個提子有幾甜，就可以有幾多度嘅酒精度噶啦。咩意思呢？嗱，呢個大家要聽住啦，就係如果一個熱嘅地方就會做得到比較多嘅光合作用，太凍嘅咧光合作用係會比較慢。當然要有太陽喺度啦嚇。咁你呢啲嘅時候呢，譬如好似美國加州今年年頭係火災噶嘛。咁呢個係一個熱嘅地方嚟嘅，所以通常咧你飲到一個美國嘅葡萄酒咧，係酒精度比較高啲。但係你換轉係法國啦，法國通常你可能會間中見到有啲熱浪，可能去到40幾度，但係正常嘅法國咧係溫度比較低。咁呢啲地方咧係會涼爽啲。生產嘅提子嘅糖度咧係會冇咁高嘅喎，咁個葡萄酒酒精度就會係低啲啦。其實咧，你試完 Level 2嘅課程喺我哋呢度咧，都會俾學生試到，呢個葡萄酒酒精度高啲喎。咁究竟係熱天氣定凍天氣嚟嘅咧？好多同學都會試到係熱天氣嘅，因為你會飲到個果味又熟少少。咁 Level 1稍後嘅影片咧，我哋都會有講到相關嘅知識嘅。咁我希望你如果 Level 1睇咗我影片，都已經係品嚐到個葡萄酒係熱地方嚟嘅定凍地方嚟，咁就爽過話同人哋講話呢個有士多啤梨味啊，有車厘子味啊，有乜鬼味？嗰啲咁嘅味其實好容易聞嘅啫嘛。但係你同人哋講話，同一個唔識嘅人講話，喂，我聞到呢個葡萄酒係熱嘅地方嚟嘅，咁爭幾遠啊？好難捉我啊！咁發酵嘅過程呢度就整個 PowerPoint 俾大家啦，佢就會有糖分變咗做酵母，然之後就有酒精同二氧化碳啦。成個過程大概係7日啦，有啲酒莊發酵得耐啲，有啲甜酒仲要發酵得慢啲，咁可能係幾年。但係正常嚟講呢，通常2個禮拜就搞掂噶啦。
咁呢度呢，有啲相片俾大家睇下，會俾大家知道下究竟實質操作係點。因為唔知你實質操作嘅話，我哋又唔係住喺嗰啲地方隔離呢，好難係會記得深呢啲嘢而去應用嘅。咁實質嚟講呢，其實譬如釀酒師呢，佢每一個酒莊呢都會有佢哋想要去做到嘅嘢，即係譬如維他奶呢，一定係要有維他奶嘅味道，檸檬茶一定要有檸檬茶嘅味道噶嘛。每一次出廠嘅話，佢哋個品牌都要孭翻飛嘅。即係雖然葡萄酒係有啲難，因為個年份係唔同，但係佢哋都會有個 target 嘅。其中一個 target 咧就係佢哋嘅酒精度，即係譬如 A 酒莊法國波爾多，佢哋嘅 target 咧係13.5度嘅酒精度。咁佢哋點樣去做到呢樣嘢咧？就係佢哋去入葡萄田嘅時候咧，去 randomly 咁樣 select 佢哋嘅提子，跟住咧就好似我呢張相咁樣抌落一個密實袋。咁呢個密實袋壓晒啲提子出嚟啦，因為 random 咁嘛。咁你知道成個葡萄田 randomly 嚟講，佢拉出嚟嘅糖分究竟係有幾多咯？咁點樣去度糖分咧？其實咧就係度佢嘅密度嘅。你見到右邊嗰個啦，右邊嗰個柱咧，你放咗落去咧，佢嗰支針咧係會浮嘅。咁你度翻個密度係1點幾，比水重咗幾多咧？你就可以計翻係幾多密度。即係我哋啱先講話13.5度嘛。如果佢 randomly 嘅時候，佢 check 到嘅提子係得12.5度嘅，咁佢哋好大可能就要 make 個 decision，就係話我哋遲多1個禮拜先採收啦。咁嘅結論咧，先可以達到佢 target 嘅葡萄酒嘅味道咯。因為如果你一個年份個葡萄酒係13.5度，一個葡萄酒嘅年份係12.5度，你嗰啲消費者會覺得你個味道係唔啱嘅，佢哋係未必會買你醬，可能就會轉去第二個品牌嘅啦。咁第二步咧就係酵母啦。酵母通常係一兜粉嚟嘅，即係如果你去做個麵包啊或者各樣嘢你都有見過，通常咧就要加咗水先嘅。咁加咗水啦，佢 active 翻嘅，因為咧呢啲咁嘅乾粉嘅狀態咧，佢其實係瞓緊覺嘅啲酵母。你加咗水啦，即係譬如好似我哋打完波咁，哇！你唔飲水個人咧係好謝嘅，你可能冇 function 得咁好。你飲翻水，你 rehydrate 翻，你先會好少少。酵母其實都係咁。咁你當佢加咗水落去啦，跟住等佢開始 OK， 然之後咧，其實咧就會再加啲葡萄汁落去，等佢開始有少少發酵啦。你見到好似相中咁樣有少少 active 緊啦，咁先會倒落大嗰個發酵缸。然之後咧就要攪勻佢，攪勻佢之後咧佢就會開始發酵噶啦。咁我哋落完嗰啲酵母之後咧，佢開始發酵咁啊。我頭先講過會有二氧化碳生產噶嘛，咁二氧化碳生產嘅時候咧，佢就會 push 咗啲皮上嚟噶。所以咧你學落去咧就會了解到我哋點樣控制呢層皮係可以控制到個葡萄酒嘅口感。呢啲咧基本上如果你學得深咧，係可以試得出佢究竟係用啲咩方法去整嗰層皮，而令到個單寧係點。咁 ultimate 嘅結論咧，唔係話你要學識佢呢個釀造嘅技巧，而係你想知道你自己中意飲嗰隻單寧嘅 texture 係究竟用啲咩方法去揾翻嚟。好多時候你可能知道一個好出名嘅酒莊係用譬如一個壓皮嘅方法，2000蚊一支，哇！大佬2000蚊一支，我點樣每個禮拜飲咧？但係如果你學識咗呢樣嘢之後，咦，發覺一個500蚊嘅葡萄酒都係用呢個方法，個味道又係差唔多喎。喂，咁你咪呢個學葡萄酒嘅重要嘅好處咯。最後呢個 PowerPoint 講呢就係酒精濃度啦。酒精濃度呢係用 ABV 嚟代表 Alcohol by Volume。一支10% 酒精度葡萄酒就代表有10% 嘅酒精，剩低有90% 至89% 呢就係水嚟嘅。通常呢，我哋就會稱話11度呢就係比較清淡啲嘅葡萄酒嘅酒精度唔係咁高。咁點解會咁樣講呢？因為佢天氣通常比較涼爽嘛。涼爽啲就冇生產咁多糖分，酒精度就低啲啊嘛。好啦，咁跟住咧14度酒精度嘅咧就會叫係濃烈啲，咁呢啲地方就會熱啲。咁詳細咧我哋就會接下落嚟嘅 PowerPoint 講下點樣去做呢啲酒精度，等你可以發掘下自己中意啲乜嘢，點樣去揀葡萄酒啦。如果你睇到呢一度呢段片，應該冇悶親你，可能你仲一邊睇一邊飲添。我一向唔太中意一開場就叫人撳 like，因為嗰陣你都未知自己中唔中意條片，所以咧我哋就放喺最後呢度先開口。如果呢段片有幫助你對葡萄酒有更清晰嘅理解，你又覺得用廣東話講葡萄酒本身都幾小眾，受眾好少，你又想支持我哋可以繼續用廣東話做更加多嘅內容，除咗可以幫呢條片按個 like、留言或者訂閱之外，仲可以去 Patreon 支持我哋。喺 Patreon 入邊，我哋有更加多嘅內容，你又可以閂咗個螢幕，用耳機當 podcast 咁一路搭車、煮飯、返工聽都可以。連結我哋放咗喺下邊嘅 description。同埋置頂嘅留言嗰度，多謝你聽到嚟呢一度。飲酒唔使急嘅，學酒都係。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拜拜。